一般嘅攝影同生態攝影嗰個分別咧，就係我覺得生態攝影你必須要有嗰個基本嘅知識啦。嗰個知識就係話你有能力辨認到你影緊嘅係乜嘢嚟嘅。即係話你影相幾好，你影咗隻蟲或者影咗隻雀，但係你都冇能力去知道佢係咩種嚟嘅。咁其實就我覺得冇乜意義咯。冇乜意義嘅原因就係話你影到啲好靚嘅嘢，咁啊好靚。咁同你影個好靚嘅女仔，好靚一個花樽冇分別啊！真係攝影嘅樂趣就係話你知你自己影緊個係乜嘢。再高層次啲嘅就係話你知道你影緊嗰個物種佢嗰個生態習性係點樣嘅。譬如你影到佢嗰一刻，譬如好似而家啲人好中意整蝴蝶啦，咁你影啲艷蝴蝶吸水咪噴水啦。咁你見到佢噴水啦，咁你究竟係停留喺噴水好得意啊呢個 moment 好靚，定係你會深究一下究竟點解隻蝴蝶會有噴水呢個動作咧？佢嘅生態嘅習性點解佢要咁樣做咧？咁我覺得呢個就係生態攝影所謂有趣嘅地方。咁所以如果你做生態攝影而唔去深究背後嗰個生態故事咧，咁其實同一般嘅所謂硬物攝影、死物攝影就冇乜大分別。有一定嘅技巧啦，亦都有一定嘅運氣。一定嘅運氣就話你一張相構圖好靚，咁你當你影雀仔先算啦嚇，喺樹林度影雀仔。咁嗰隻雀仔本身係咪喺香港相對係稀有嘅？好啦，咁佢係稀有嘅，咁當然係珍貴啲啦。咁你影到佢梗係好啲啦。咁而佢咁啱你影嗰張相嘅構圖就亦都係好靚嘅，個主體好突出，光亦都光暗亦都好，側邊亦都冇花啲碌嘅樹枝咁樣。咁嗰樣嘢咧就係幾講運氣嘅，即係嚟講技巧、耐性啦，你要等嗰個 moment 出現啦。第三就係講運氣。咁所以而家有啲唔係好好嘅，所謂龍友咧就係話，我哋會自己自設一個佈景板，就夾啲蟲喺度，咁啊，so that 嗰個雀仔爬埋嚟嘅時候，就會企喺最光最靚嗰個位啦。側邊啲嘢咧佢就清除晒嘅，所以影出嚟張相咧就係好靚嘅。咁呢一種又係失卻咗佢嗰個味道咯。縱使你影張相出嚟好靚，啲毛好清楚，條理好好，咁但係嗰個係你自設嗰個環境做出嚟嘅嘛，咁啊失去咗佢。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係喺天然嘅條件之下，喺一個好有少少運氣嘅情況之下，嗰個雀仔企喺一個好好嘅位置俾你影到嗰張相，而你又掌握到嗰一刻，利用你嘅技巧影到嗰張好靚嘅相出嚟，咁我覺得嗰個先係意義所在咯，而唔係夾硬去好似啲人放鬆去堆砌嗰個畫面出嚟。生態攝影最重要嗰個守則就係你唔可以影響到你影緊嗰樣嘢，所以對於嗰個你影緊嗰個物種啊，你唔會對佢構成啲任何影響或者或者滋擾，咁呢個係最基本。如果你話要拍到個主題出嚟係顯示到城市同自然嘅關係，咁你咪喺城市裏邊影一啲自然嘅物種咯，咁係難嘅。咁我建議可能去啲唔同嘅大啲嘅公園啦，譬如九龍公園啊、香港公園咁樣，咁啊睇你點樣去構圖，有個背景出到嚟，就顯示到係城市，但係你影緊個物種亦都係大自然本身嘅物種。生態攝影嘅樂趣好好嘅，亦都係即係對我嚟講，學生佢哋開始對自然真係有興趣咧，其實都係從攝影開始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有興趣影相嘅人，不妨即係加啲相上嚟啦，參加比賽啦，可能令到你變成一個終身嘅一個幾好嘅即係